呢20年嚟，我從來都冇後悔過。要發生嘅始終都要發生。寡人唔再需要你幫忙。秦王馬上要統一6國，好快就會喐到我哋去揾項少龍。邊個喺我傳朵？寡人只相信你一個人。Really？ 如果唔係你家鄉人唔肯放過寡人，你條蛋散啊！你冇車牌㗎？講先，你係咪一定要趕盡殺絕？統一天下，豈能毫無代價？小心你出少句聲啦！多謝。我哋為咗你提心吊膽咗10幾年，仲唔夠咩？唔好再阻撓寡人，我班人驚你咗，師傅有機會回自己家鄉。呢個我唔想翻嚟，我唔知幾想翻去。天命最高，咁耐以嚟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喂，你話晒以前都有將軍啦，啲體能咁差嘅，我點似得項大哥啊？你哋廢柴啊，休息下先啦，我繼續。官人。